我哋翻嚟第二節，咁頭先嗰個其實我哋應該再提到一個好重要嘅消息啊！咁我哋即係頭先又未講到嘅。咁補充多一句啦，頭先就係第一節講到嗰個咧，人工去用幹細胞技術去整一個嘅人類胚胎出嚟。咁咧，其實佢做一個好震撼嘅結果嘅，就係呢個胚胎去孕育得咁上下咧，即係我哋知道，如果喺人身上，佢就會令到嗰個嘅佢有啲荷爾蒙分泌出嚟。咁然之後咧，佢就可以令到個驗孕棒咧出咗個 positive 個陽性結果嘅。而家呢個人工胚胎都係有能力去做到咁嘅添，即係咁，所以你睇可以想象到佢係比我哋想象中更加接近一個真正嘅人類胚胎咯。好，咁我哋跟住就講講另一單，亦都係相當之重要嘅消息啦。咁但係首先問咗你先，你會唔會即係去訂購呢個 iPhone 15啊？我就唔夠錢啊，所以我買咗 Google Pixel 啊。咁唔緊要嘅，你唔夠錢買蘋果啲股票咯。都唔好，係啦，都值得嘅。OK， 但係我哋唔係要講呢樣，但係我覺得最後個今次呢一次講呢個發現，都係同呢啲咁嘅電子產業好有關係噶啦。咁喺呢個流動電話入邊，咩最緊要啊？幾樣嘢 ，CPU 啦，記憶體啦，咁但係咧，其中一個我哋即係去到一個資源爭奪戰嘅 level 咧，就係話咧，你個電容量大唔大？即係你個電池勁唔勁？咁然之後啲電池通常都係鋰電池噶啦。咁啲鋰電池唔係淨止出現咗喺呢個手提電話個層次嘅。咁我哋揸電動車係咪？甚至乎未來世界裏邊，我哋可能透過好多低碳嘅方法產生好多綠色能源。呢啲綠色能源好多時咧就會用電嘅形式去產生咗出嚟嘅。譬如你話太陽能會出電啦。水力會出電啦，潮汐會出電啦，咁另外仲有乜嘢？風力亦係出電啦。我哋用乜嘢嚟承載住裝住呢啲電咧？咁你就會發覺係用充電池形式裝咧，就其中一個好即係好重要嘅手段，好輕便嘅手段。咁所以未來世界入邊咧，你充電池、電儲存裝置，你離唔開即係呢啲咁嘅相關物料咯。咁相信呢個鋰電池咧，而家係成成一個係戰略性嘅資源嚟㗎啦。咁所以係邊一個國家咧係擁有最多呢種咁嘅資源咧，係最有戰略嘅價值。咁最新消息就係美國咧，原來喺一個古老嘅超級火山入邊咧，就揾到全球而家暫時係最多嘅鋰電，即係鋰嘅礦啊。好啦，咁呢個消息有啲咩嘅具體意義咧？嗱咁嘅，咁如果你睇翻咧，而家呢個世界嚇，大家都好多國家都睇準咗呢個鋰金屬呢個礦係一個重要嘅礦產噶啦，即係世界上重要住，即係對人類發展嚟講重要嘅礦產，你數到好多係咪？你話如果想講鑄啊、鈞啊嗰啲好傳統嘅又有，鐵啊更加唔再講。咁有啲稀土嘅，講緊嗰啲 germanium 啊、gallium 啊呢啲咁樣咧，咁你亦都知道喺嗰個半導體工業入邊舉足輕重，係咪？咁然後你亦都知道啦，中國咧亦都好清楚就係呢一樣嘢嘅，喺嗰啲稀土嘅資源入邊咧，佢係做到好平啦，亦都能夠佔到好多啦，佢亦都唔係就係限於喺本土度揾資源啦，亦都有大舉投資海外啦，買人哋嘅礦啦。咁而家 lithium 呢個鋰金屬咧嘅礦咧，亦都係逃唔出佢哋嗰個嘅注意範圍噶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就算呢幾日啊，你唔係話自己去揾資料啊，即係我唔知有幾多聽眾都有聽埋阿蕭生啦咁樣咧。咁佢都有介紹過，哦，原來中國而家喺呢個鋰嘅產業入邊有幾舉足輕重，有幾重要，好多嘅項目指標佢哋領先，即係佢哋攞住最多嘅資源，亦都做得最平咁嘅樣。但係同一時間咧，即係都不妨大家再去即係睇遠少少，能夠睇到呢個鋰金屬嘅重要性，當然唔止中國。你亦都睇到喺歐盟嗰度，亦都準備去搞自己鋰嘅礦，開自己嘅礦，做自己嘅生產線，企圖令到自己嗰個鋰電池資源供應咧，係可以減低對於其他歐盟以外國家嘅依存度。而美國亦都係做緊呢樣嘢。咁所以點解咧？而家講緊
美國呢度佢有一個應該係全世界最大，即可能係全世界最大嘅呢一個嘅鋰金屬礦咧，就走上呢個新聞。即係呢個新聞已經，我覺得唔止淨係科學嘅範疇，亦都走到去呢一個咧，即係政治博弈嘅範疇嗰度咯。嗯，咁但係呢個即係地點本身咧，又根據嗰、那個新聞去講咧，其實一個好有爭議嘅地方係佢牽涉到就係當地嘅土著美洲土著。他哋就其實應該是他哋的地方嚟嘅，咁可唔係咪喺呢個即係啊中國嘅公司佢哋收即係已經擁有呢、這個礦產最大股權嘅時候咧，係曾經出現過屬法律訴訟。嗱咁嘅呢度咧其實呢一個地方嗱，首先講少嗰個地理上背景先啦，佢係喺一個即係一個死火山嘅殘餘嗰度。咁即係話，你如果講咧火山咧，好多時就係能夠將好多比較地底嘅礦藏咧，有效地帶咗上嚟。咁亦都你都可以理解，亦都係呢個原因咧，就特別多呢一啲原本喺地下邊嗰啲鋰金屬嘅礦咧，就容易比較聚集咗喺呢一個嘅死火山嘅範圍嘅周圍，咁令到佢成為一個好重要嘅鋰金屬嘅礦藏。咁其實咧，中國喺近年都係噶啦，全世界不停地搜羅可以買到嘅礦，佢哋都會入股。咁於是乎咧，連呢一個礦咧，你睇翻就係話咧，佢係由一間公司去持有嘅，呢間喺美國註冊嘅公司。咁呢間公司個名咁可能即係我唔記得點串啦，咁我都冇刻意去記嘅，即係揾資料嘅時候睇到。咁但係好得意嘅，你如果再去喺網上查呢間公司嘅資料咧。你就算如果 Wikipedia 咧都有講呢間公司嘅，佢就話呢間公司嘅主要大股東咧就係中國嘅最大嘅嗰個鋰礦嘅開發商，即係話咧中國係應該係照計持有咗呢個美國喺美國應該係可能係全世界最大礦藏嘅持有咗呢個資源嚇主要嘅大股東。咁但係咧你要留意啊，即係 Wiki 有啲料咧 update 唔切嘅，係2021年嘅資料嚟嘅啫。咁而好得意啊！喺呢兩年期間咧，呢一個嘅礦就訴訟不斷嘅，就甚至乎就係印第安人啊、當地嘅環團啊，就幾方面就好多官司就話咧，希望咧能夠去申請禁制令，就禁止咧呢個礦嘅開發。咁有份入品嘅，你會發覺就係嗰啲有希望能夠保護呢個印第安人嚇呢啲咁嘅團體啦。咁另外就係呢一個嘅。環保人士啦，嚇咁好多咁嘅官司。咁但係呢件事過咗冇耐之後咧，如果你睇翻呢間公司而家呢刻嘅最大持股咧，講緊有1/4嘅持股咧，唔會超過1/4啦嚇，就係差唔多都係呢一個咁樣嘅數字啦，就係由翻 GM 由翻美國公司嘅持有，即係話咧中國公司咧其實喺一個都唔係太清楚嘅時間咧就已經即係退出咗，有冇即就冇退出曬？但係就變成唔係主要嘅持股，咁佢呢間公司透露佢由亞洲嗰邊嘅持股大約係10%到嘅啫，嚇，咁主要嗰70%都係至少係由美國自己嘅資金去持有翻，嚇，咁但係好得意啦，亦都喺呢個時候咧先至嚟公布就話嚟緊會係開採，嚇，似乎而家就係話咧美國係有咁啱得咁巧啊，佢能夠掌握翻呢個咁大嘅礦資源之後咧。佢先至嚟去開採咯，呢一個咁嘅礦。咁我首先要報一報咧，就個具體地點喺俄勒岡州同埋內華達州嘅交界啊。如果你睇個地圖咧，係橫跨咗兩個州嘅嚇。嗯。咁就至於話嗰個頭先你講嗰個即係狀況咧，咁我哋可以有個想像咧，就係可能啲人事前已經知道嗰度有一個好大嘅採，即係個咁嘅鋰嘅礦場喺度。咁但係咧就唔話你知住嚇。就又有啲官司咁啊，你覺得都冇乜希望啊，費事煩啦，咁你跟住即係賤價賣咗俾人啦，咁即可能係咁樣啦，但我哋唔知啊，我哋只能咁估。咁但係咧，而家有個新嘅 term 叫 lithium rush 喎，以前有叫沉金熱，而家有一個叫沉鋰熱，係咪啊？係，gold rush 入邊 lithium rush 係啦。係啊，咁會唔會係其實而家啲呢啲咁嘅稀有嘅金屬係值錢過金礦嘅？嗱，因為咁啊，佢個需求係大啊。嗱，你黃金其實都有佢嗰個嘅喺電子工業嘅用途嘅，但係如果你話講嗰個需要嘅量咧，就真係 lithium 係高
咁同埋咧，即係又咁講啦，撇開嗰個政治嘅層次，你如果睇個時序，你都覺得嘅美國似乎揀咗個好好嘅時候重新開採呢個礦，就係等佢自己能夠大部分去掌有翻呢個礦床嘅時候，佢就開發佢。實際上進入開發階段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嘅環保問題真係好大嘅，因為咧你要將嗰啲礦由嗰個礦石轉化成為可以準備去提煉咧，其實嗰個過程係好污糟嘅。咁講到呢套技術咧，世界上嗰個擁有呢套技術最大嘅產能嘅國家咧，都係中國。中國喺嗰個嘅能夠將個鋰金屬礦去首先做初步提煉，嚟去俾佢做下一步嘅濃縮嘅嗰個步驟入邊咧，即係中國亦都有佢最大嘅產能喺度。嗱，咁但係如果講得咁講咧，即係大家都可以預期啦。你估美國會唔會咁輕易地又將呢啲嘢交翻俾佢中國去做咧？咁你亦都會睇到咧，而家好多嘅投資項目啊，包括 Tesla 自己，佢係投喺美國自己度投資緊呢一個鋰電池製造廠嘅，同埋甚至乎 Tesla 自己喺美國度買佢嘅鋰金屬嘅礦添。而且咧，再睇多個資料咧，就係話咧 ，Elon Musk 自己喺佢嘅 Twitter 嗰個都有提到嘅，佢公開咗就係話咧。Tesla 自己佢嗰個嘅電充電池啊，嗰啲鋰電池對於中國嘅依存度咧係大約30-40%，未來就將會有計劃地去減低呢個數字。咁所以你睇到咧，無論係 Tesla 自己，嗰個歐盟自己，甚至乎美國自己咧，對於去重新去掌握翻嗰個鋰金屬嘅主導權咧，係有好積極嘅動作喺度，而且個速度係幾快添。兩年前嘅資料，今時今日已經唔 update 啦，就會係嚇，咁所以你會睇到嚟緊嘅兩年咧個變化只會更加大咯。嗯，有兩單消息可以補充下，其一咧就係Elon Musk 有一個最新嘅傳記咧，就唔係自傳，係有人幫佢寫 Walter Isaacson 就文書入邊有相當之多料爆嘅。咁就我哋未揸到書咧，咪係我哋而家做緊節目嘅時候先開始發售咯。我睇下香港書局會唔會揸買到啦。咁但係入邊應該可能涉及到即係對於呢啲嘅鋰電池嘅礦產嘅問題啊。咁第二樣嘢就係傳說而家內蒙古出現咗一種叫雷暴哮喘，就嗰個情況係話係因為採礦啊，即係呢個有礦而導致有啲人係即係出現咗一啲嘅佢講嘅煤礦其實煤礦，不過煤礦入邊會含有呢個 uranium 嘅。咁其實呢啲礦產咪好，即係對如果採礦人有或者甚至附近嘅環境係好大嘅污染。係，即係如果你控制得唔好，你淨係注重提煉嘅過程，完全唔理對周圍環境嘅影響咧，係可以好污糟嘅。嗱，咁呢度啊，順便都要即係俾一個少少嘅 comment 啦。大陸嗰度傳落嚟嘅消息就係話個雷暴哮喘就係因為啲人去開呢一個有煤。因為佢嗰個煤礦入邊咧含油量係比較多嘅，直頭咧令到佢唔係油啊，係油係嘛？油啊，即係講 uranium 啊，即係講緊係啊。就令到喺個提煉過程、開採過程入邊咧，令到人就吸收咗多餘嘅輻射，就令到人哮喘。嗱咁樣講，輻射唔係令人哮喘嘅主要原因。如果你嗰度咧令人哮喘咧，一定係 PM2.5 啊、PM10 呢啲嗰啲灰塵造成嘅原因。即係話咧，入邊如果唔係，就算唔係嗰個嘅含 uranium 嘅量特別高，只要佢嗰個開採形式提煉方式係不負責任嘅話咧，附近嘅人咧就一定係哮喘甚至窒息噶啦嚇。咁但係呢度都值得一提嘅，原來世界上咧，即係對於喺嗰個煤礦入邊會有額外嘅輻射，無論係採礦人員亦或係燒煤嗰啲核電廠，原來都有額外嘅核輻射出嚟嘅。所以有人就會話啦。即係喂，燒煤會唔會令到出嚟，令到你受嘅輻射係更加多呢？原來真係有數得計咧，係真嘅。即係話同一個產能嘅核電廠，同一個產能嘅燒煤發電廠，原來同一個產能嘅燒煤發電廠，去令到周圍嘅人感染輻射嘅度數係高過核電廠嘅。即係當然呢個就係假設個核電廠冇其他核洩漏嘅情況之下。咁所以點真係好得意啦！原來你會發覺係燒煤唔係淨係排碳嗰下污糟，係令到人染到輻射嗰下個數字都會特別高添。
如果你嗰個礦好似內蒙古今次呢個咁樣，佢嘅含 uranium 有嘅嗰個石嗰個濃度係比其他礦更加高嘅時候咧，就令到嗰度嘅人咪染即係輻射亦都更加多咯。但係要再強調啦，即係嗰度嘅人如果有哮喘咧，第一個直接原因咧一定係灰塵嚇，就唔係呢個輻射輻射啦嚇，因為輻射都照計唔會搞到咳嘅。咁最後就係想問咧，就係你而家呢個美國嘅佢哋會唔會話，其實佢之前講嗰啲稀土嘅儲存量唔係咁高，會唔會突然間佢講啊，其實我哋都好多嘅喎，不過我哋之前唔知點解啫。哦，其實都唔係唔知嘅啦，好多都公布咗嘅啦。不過佢哋就係始終個成本問題咯，即係點解即係以前就係美國佢喺周圍度去買人哋嘅產能，買人哋嘅礦，咁人哋平啊嘛。咁而家中國亦都想重複翻呢個故事啫嘛。佢喺美國度買礦，佢唔一定喺美國度設廠嗰度提煉嘅，佢可以將佢運翻去其他平嘅地方去生產，甚至乎運翻去中國度自己去生產。而最後呢樣嘢咧，大家就會即係睇成戰略物資，其中個動作係點樣體現呢？就係佢會建立國家嘅 lithium 儲備咯。咁好肯定就係話，就算而家個國家未有呢個數字。要儲備幾多少，但肯定已經有咁嘅意識，就會將呢樣嘢成為呢個戰略物資作儲備咯。咁好啦，我哋呢一節就完成，我哋下一節再翻嚟啊。梁錦祥工作室喺呢一個網絡言論自由被打壓嘅年代，我哋依然堅持自我，做好節目，堅拒自我審查，因為我哋相信內容有價，而你哋嘅支持就至關重要。請大家訂閱梁錦祥工作室 Patreon， 並立刻成為付費會員，守護自由言論。而我哋喺 YouTube 頻道上面嘅每一節節目，都要麻煩大家記得按讚、分享、留言同埋撳鐘仔啊！感謝大家一直支持梁錦祥工作室節目。